大家好吓，喺啱啱牧師分享完之後咧，我哋而家係分組時間啦。咁但係咧，我一個人咧能夠去到一組啦，未必去到其他兩組。咁所以我試下用呢種方式咧，同大家講一啲即係可能作為導師啦，咁同大家即係一啲傾偈同埋咧分享嘅。咁嗱，我相信咧喺呢個分組時間咧，其實除咗我一陣間講完啲嘢咧。你係可以做嘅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咧，俾大家喺呢個時間能夠了解一下，就係你啊，對於參加呢一次門訓，你有冇咩期望？好唔好啊？話俾你嘅組員聽啊話俾佢聽，你有啲咩期望？另外咧，就係你可以都講埋你嘅期望以外，你想人哋其他嘅組員點樣喺往後即係代禱支持你即係你呢個都係我哋需要遲啲揾兩至三個弟兄姊妹成為我哋嘅代禱者，即係進行呢個門訓嘅。咁我希望你分享你期望啲乜嘢，同埋你期望對方或者我哋嘅組員，大家可以點樣代禱支持你，支持你啲乜嘢咧？你提出嚟啊！咁我諗唔使多嘅，三句起五句止就可以啦。咁而家咧，我就好想同大家即係講下。咁講完咗之後咧，陣間你就講啦。講完之後咧，最後揾一位帶領我哋結束祈禱，咁就可以平安回家啦，好冇？我要講嘅咧就係好簡單啫，就係咧關於即係我哋呢一個開組嘅事。或者呢一個門訓小組，我哋嚟到做一啲嘅默契同埋報告俾大家知。第一樣嘢咧就係今年教會開門訓咧，我哋收到嘅係為期一年，而且咧係要開組26次即係我計過噶啦，每兩個禮拜每月有2次啊嘛，每次就隔一個星期開組嘅。咁我會話，除非我呢個導師因為撞住好多嘅事故通常都係教會嘅事啦，咁而未能夠親身出席嘅話，又或者我哋得到全體嘅組員贊成，我哋先調改時間。如果唔係，我想喺呢度堅持第一樣嘢就係話咧，我哋係盡量 keep 住我哋大家定落嚟嘅定格嘅時間如果係星期六呢一個嘅晏晝1點嘅，或者1點半嘅，或者2點嘅，我哋就定實佢。咁呢個我會喺每一組我都會同佢哋事先再講嘅，我哋就定實，就盡量風雨不改，好唔好啊？不過咧，我哋就明白，真係門訓我哋參加嘅時候咧，會有時出席唔到嘅工作啦，又或者真係屋企嘅事啦，真係出席唔到，好非常嘅事。咁我哋就同大家定啦，就係咧每位組員咧喺全年嘅裏邊咧26次啊嘛，我哋就唔好多過多過2成缺席，2成缺席即係幾多啊？我計過啦，大概係5堂即係五次嘅開組，即係你告極假或者你翻唔到，都係得5次嘅啫。咁呢個希望係我哋一齊共同嘅理想同埋目標。咁另外就係第三樣嘢咧，就係除咗每次開組咧，你係要帶自己嘅課本嚟開組。咁我知道有啲人咧就話我同丈夫同太太用咗一本我都唔知點樣安排不過咧就每一個人都要帶自己嘅課本開組，因為咧你哋應該有啲嘢寫咗落去嘅咁我哋話咧，我哋希望每一次你都帶自己嘅課本嚟開組。同埋咧，我哋能夠嘅話咧，我有時都會印定一啲額外嘅資料，即係譬如話點樣喺人前去講自己帶有報道信息嘅得救見證，咁可能會教你一齊去睇點樣寫，咁即刻要做功課嘅。咁所以每次開組嘅時候咧，我哋都一定預留咧15至20分鐘係分組嘅，分組祈禱咯，即係為到我哋所學習到嘅，甚至乎咧係有時都帶有自己少少近排
嘅門徒生活有啲嘅事需要代禱，但係唔好壓咗，淨係得個講，係要祈禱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又係啦，分組祈禱嘅時候咧，一句起兩句止或者最多三句啦，咁俾大家即係知道除非有一啲特別時刻，我會俾大家係成個課程裏邊佔大部分時間係分組大家分享嘅，一定有嘅呢啲時間。所以平時嘅分組咧就唔好太多壓咗係講自己嘅嘢，冇咗祈禱，好嘛？第五樣嘢咧就係每次開組之後咧，我總會係交代大家有啲嘅功課包括背金句啦，或者咧係備課啦，備咩咧？備定下一課因為咧每一課接住嚟咧，我就唔想你喺課堂先去睇嗰啲嘅書本，而係喺事前你已經寫咗啲嘢，做咗啲嘢，所以嚟到咧基本上就唔係讀嗰本書或者讀嗰啲，而係你睇完咗。有啲嘢佢叫你做，你做到，咁我哋咪傾下咯。或者當完咗呢課之後，繼續即係完成埋嗰啲嘅功課。咁我哋話咧，我哋希望大家每次收到即係功課或者要備課嘅時候咧，都係用啲心機咁即係我哋參加得嗰2個鐘頭到啦。每次我哋嘅開組咧，頂多係2個鐘頭嘅啫。咁我哋都希望咧珍惜嗰2個鐘頭一齊度過。咁第五樣嘢咧，第六樣嘢咧，就係每個門訓小組嘅組員咧，我都會為大家盡量度身訂造，就係3至4個人分小組進行3至4次相當嘅實踐同埋實習譬如話我哋去一齊去關懷報道探訪我哋家裏邊嘅長者，或者係我哋嘅長輩，又或者咧我哋咧喺教會裏邊有一個人帶咗人翻嚟未信耶穌，我哋就可以同佢一齊食飯，咁呢個都係屬於關懷報道探訪。咁另外咧就可能會真係試下大家攞住啲單張，好似我哋每年嘅農曆新年前之前咧，我哋都去派單張。咁嗰個派單張唔係淨係派完算，而係咧有機會同佢派之餘咧，要至少做到一個半個咧，同佢傾到15分鐘或者10分鐘嘅偈，咁先完成叫做街頭派單張。整個小組咧，亦都可能咧有機會咧喺嗰個實習裏邊咧。就係我哋參與一啲培靈性或者係我哋自己教會嘅一啲嘅聚會，咁我選定咗之後咧，就會及早公佈。即係當然唔係即係如果能夠得嘅咧，梗係全組啦。但係有啲弟兄姊妹話我出席唔到喎，嗰個時間唔緊要，我哋就話有另外一個機會。總之我會定晒一啲聚會咧，係盡可能係全組嘅，但係你嚟唔到嗰啲，咪再補翻其他度咯。咁有時咧就係有一個定準，一定要一齊嘅咧，就係同大家夾咗咧，有半日或者全日喺香港裏邊，即係嗰個退休場地做默想，去安靜去祈禱。咁呢個都係我哋門訓小組嘅實習工作嚟嘅。咁最後咧就係如果即係你知道啦，我哋話咧有啲弟兄姊妹話，我如果即係上去上唔到你嗰堂，我又驚超過5次，或者第5次之後咧，我可唔可以去其他嗰啲小組補課其他都有門訓小組嘅，亦都有人問過我，但係我覺得就相當唔理想嘅，因為咧你就自己個組係去唔到，但係就去咗人哋嗰組度，所以咧我哋係唔設計你可以去其他組補課嘅雖然我其他組可能都係教緊嗰課。咁但係咧，因為我同時兼顧嗰3組咧，我哋都想佢自己凝聚，自己喺埋一齊上堂，一齊有分享，一齊有出隊咁。咁我覺得咁樣就會好好多啦。所以如果最後你仍然有唔明白，或者我講得唔清楚遺漏嘅嘢咧，你認為我漏咗咧，你可以咧私底下WhatsApp 我啦，或者電話聯絡我問下我，咁我答到咪答咯，或者答完之後我就喺群組再同大家講。否則咧，我都希望你即係經過祈禱咧，你就立定志啦書又買咗啦。咁我哋話咧就一齊嘅高岸1年去經歷神喺我哋小組啦，或者我哋門訓裏邊對你嘅生命嘅改變同埋幫助，好唔好啊？但係如果真係發覺
哎呀，我真係聽完咗牧師講，原來諗諗下，原來我哋買咗書噶啦。不過我都覺得好困難啊，驚自己做唔到啊，冇信心啊，等等等等。咁你唔好介意，你又係師弟聯絡我啊。如果我了解到嘅，我盡可能幫助你。咁哦好啦，今次唔好住啦，啊或者咧你本書可以送俾人哋啦。咁啊，即係當然我唔想嘅啊。咁但係咧。如果真係難以應付，即係付出呢個代價去參加呢年，同埋做呢等等嘅嘢咧，你即係都覺得困難嘅咧，咁你同我講聲啦，好嗎？我都願意學習，即係明白事理，明白嘅時候咧，我就等你褪出又好，咁免得咧就係你唔知係咪去咗3個月4個月咧，突然間又話我好忙啊呢排，同埋咧我。發覺原來我都吃不消，咁我又覺得有啲為難嘅，咁希望你都能夠諗清楚，所以咧我都係祝願你順順利利完成呢一個26次度啦，咁有時我會偷雞噶嘛，係嘛？即係唔係即係將一啲嘅堂數會唔會為咗大家可以即係更加嘅有深入啲，一次過講晒4個鐘。如果得啊，咁你咪可以少一次咯。咁我希望我盡量做到即係貼近你嘅需要，而去完成每一次嘅課堂，又能夠有唔同嘅實習、唔同嘅功課俾你。咁等你喺呢年裏邊咧，去經歷到更加門徒嗰種生命嘅成長改變，好嘛？好，唔該晒你。咁啊，盼望主幫助大家咧，而家咧好快珍惜一齊嘅嚟去即係講下自己一啲嘅心得啦，或者係自己經過呢一個情況，我哋咧需要彼此嘅分享。好，唔該。